咁睇完正話隔離單位咧，而家過埋嚟呢邊睇呢個單位都係200尺實用嘅，咁我十分之見使啊！咁啊，佢呢度咧撳掣就幫出邊開門嘅，即係個 ring bell 打嚟咧，你撳掣就開啦。咁啊有埋消防系統啦，咁上面會有落去水位啦 ，and then 就係滅火自動灑水啦，有個燈啦，貓眼燈，咁啊成排窗，咁啊棚半冷氣 ，OK， 咁啊十分開揚，咁出邊咧就係、內巷嚟嘅，唔會好嘈，咁下面有個平台位，咁就下面嗰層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意向咧就5700蚊都租出去㗎啦。咁就酒店式大堂走廊咁樣，十分靚仔。咁有興趣可以聯絡約啦。咁已經 available，隨時可以租用嘅。咁啊貨 lift 就喺側邊，洗手間都喺嗰邊。咁前面就有個前門嘅。咁有興趣可以約嚟睇啦。